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又同大家躝街啦。躝去邊度咧？我哋躝去九龍城，買啲乜嘢咧？就係買呢一個麵啦。呢個鋪頭咧做咗80年麵㗎啦。喂，仲係咁好食喎！咁啊，梗係有啲料到啦。究竟有幾好味？揸嚟睇睇啦！卿姐你好，喂，今日咧嚟打攪你啦，唔好客氣。因為咧，我想講咧，嚟到揾卿姐咧就好開心嘅，因為咧每次同佢傾偈咧，佢都有好多嘢可以話俾我聽嘅。因為咧，譬如話煮啲咩麵啊，跟住咧佢就話俾我聽，你應該咁煮咁煮咁煮，跟住哦係啊，我真係要跟你學下嘢喎。但係咧點解我成日都嚟呢一度買麵咧？就係因為我啲小朋友咧，勁中意食你啲上海麵。係啊，嗰啲上海麵咧，嗰條麵又滑啦，啲麵粉又靚啦。有冇你咁滑先？唔得啦，相比之下，我啲老餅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咁樣嘅。唔緊要，你啲老店啊，老店啊，咩叫老店啊？係咪？咁呢一個上海麵咧，同平時啲上海麵有啲唔同，因為我覺得好似好食好多，好煙韌咁樣喎，係。啊，佢個麵粉又靚啲咧，同埋過嗰陣時又滑溜咧，老師傅打嘅係好食啲嘅。係，係啦，真係老師傅有佢嘅技巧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好開心喎，即係有老師傅喺度坐鎮住，咁我哋可以放心啦。唔怪得知我啲小朋友咁中意食啦。喂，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腸粉啦。嗱，腸粉咧成日都冇噶噃，唔知點解喎，卿姐好解釋下咯噃。因為我哋做咗好多噶啦，其實，但係都係唔夠買咯。因為嗰啲腸粉揾米磨嘅，係好食嘅，滑溜啲嘅。咪等陣先，腸粉唔係米磨嘅咩？點解你特登要講俾我哋聽米磨咧？米磨嘅粉咧係出邊唔係嘅咩？咁啊唔知啦，呢樣嘢就各施各法啦，只有咁講。即係米磨就一定好香好多啦，你就可以話俾人聽，我嗰啲係米磨嘅咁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唔怪之俾人成日搶購一空啦，咁好食啦。所以要預訂㗎，所以你假期一定要打電話嚟留㗎。我哋到晏晝已經賣晒㗎啦。哇，係啊，真係要預訂喎呢個腸粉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幾百條已經係冇㗎，好快㗎。我咧就試過嚟卿姐呢度咧買嗰個蝦米腸啊、齋腸啊都買過，跟住咧就用豉油嚟煎。跟住又炒下佢，喂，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係啊，最緊要好食啫。你如果求其俾人哋冇意思咯。其實咧，你即係做呢個麵廠啦，係咪？即係有好多關你都要揸得好緊先至過到咧。因為其實你呢一個麵店喺九龍城都好多年歷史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都好奄尖㗎。即係大家拍檔一齊做嘢都好啦。過唔到我就自己趌趌去㗎啦。最中意呢啲有要求啊！喂，呢度其實陳明記開咗幾耐啊？有80年㗎啦，起碼。80年啊！係啊！哇！即係老餅店嚟嘅。老麵店係啦。呢個真係好正喎！即係我見到有一個好舊嘅鐘喺度啊擺設啦，跟住有一個係香港嘅字牌喺度啦，咁樣即係好有風味喎喺度。係啊！啲懷舊嘅 feel 嚟㗎嘛，而家冇㗎啦，邊度揾到呢個勞力士咧？真係冇喎，同埋咧，如果你大家有留意下嘅話咧，就會見到咧嗰啲牆咧就有啲細瓦磚仔去砌出嚟，即係好舊式嘅嗰種嘅感覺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啲一磚一乜嘢都係啲老人家做嘅。係好難得，我覺得呢一個嚇，即係唔係淨止嚟買麵啊，即係都要嚟嚇睇一睇一個係好懷舊嘅一個色彩嘅店鋪啊，真係。係啊，OK 啦。OK。呢一度咧係我有個細個時候好難得食到嘅嘢，咁啊就係乜嘢咧？就係瀨粉。喂，我真係好少見到出邊有瀨粉食過，但係咧呢度你可以自己買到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自己做嘅瀨粉同埋銀針粉都係。咁其實嗰個瀨粉咧其實用咩做嘅咧？瀨粉用澄麵啊嗰啲咁嘅嘢做咯。咁點做得好一個瀨粉咧？因為我呢度食過你個瀨粉咧，好好味喎。有啲米漿落去咯。哦，就係咁樣。即係好似河粉咁啦，我哋揾米磨咁一樣啫嘛。係。喂，但係有一樣嘢咧，亦都係即係一啲老鋪咧，我先至會見到嘅，就係一啲錦鹵雲吞皮。
喂，呢一個咧，我直情喺街啊都少食啦已經。咁但係點解你哋仲會有得買呢個錦鹵雲吞皮嘅？懷舊噶嘛，呢個係我哋交俾啲齋鋪啊，咁啊錦鹵雲吞咧炸咗上嚟一塊塊好靚嘅。好好食喎，覺得你又做得。係啊。喂，呢一度呢，我又見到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麵類啦。有一個呢，我最憎食嘅芫茜麵。芫茜麵。喂，點解會有一個芫茜麵出現咗嘅，兄姐？因為啲客要求咯，成日話有冇芫茜麵啊，乜。咁咪又試下做咯。好唔好食㗎？我真係唔知喎。你試下啦。我唔會試嘅係。即係你唔中意食芫茜啊嘛。我真係唔會食芫茜啦，係。咁啊食蝦子麵咯，唔食芫茜。喂，講起蝦子麵呢，我真係介紹咗好多朋友嚟食你哋呢個蝦子麵呢，佢哋話食極唔停喎。係啊。好誇張喎。係啊，上癮㗎，啲人話會。呢個蝦子麵呢，我試咗之後呢，好好食，你仲要教我點樣煮添？你可唔可以教下人哋點樣煮呢個你嘅蝦子麵呢？好啊，我哋嘅蝦子麵好容易啫，因為方便啲人收工翻嚟食啊，或者咩啫。咁你水就嚟滾，擠佢落去，一大滾撩散去，滾一下就得啦。跟住俾條菜就食得啦。跟住呢啲湯你就飲埋佢啦。我好中意咧同阿卿姐傾偈嘅，因為咧阿卿姐咧佢會教埋你咧點樣煮呢一個麵嘅。嗱，我而家考下你啦，卿姐。如果我想上海麵點煮好咧？點樣煮你嗰個上海麵呢？上海麵好簡單啫，你出咗水先啦，首先。係。水大滾，擠落去一盆面撈上嚟，沖凍水。跟住你咧就煮個湯啊，譬如你中意魚湯啊，或者加幾個番茄落去啊，咁啊魚湯、番茄湯，跟住煮佢就 very good 啦。好嘢！咦，又學到嘢，你幾快嚇？嗱，我又考下你啦，卿姐。因為咧呢度有伊麵賣嘅，我咧有陣時都會即係嚟呢一度咧買一個龍蝦伊麵，即係煮龍蝦伊麵食啊，唔係有龍蝦伊麵賣啊，係伊麵啫，龍蝦你自己買啦嚇。呢一個伊麵咧，阿卿姐你成日都同我講話，我買一個嚇。一個就夠咁樣，你咪成日笑我身形，所以就覺得我一個就夠啊？一個呢，其實呢係我哋食飯碗多少少啫，縮埋係好少。雖然你睇咁大個啫，所以你一個其實係一個人嘅份量嚟嘅。真係啊？冇錯。喂，咁又考下你啦，伊麵應該點樣煮呢？伊麵呢，水滾撳佢落去撈翻上嚟就得啦，好快。哦，就係咁嘅咋？係啊，因為佢係熟咗噶嘛，其實。即係都係中式即食麵咁樣喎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個伊麵咧，係咪你哋都會自己做啊？自己炸嘅。自己炸嘅都係。係啊。係咪亦都好快賣晒？我都係成日都好快唔見晒喎，你啲麵。因為咧假期就好多人買翻去整龍蝦伊麵啊、乾燒伊麵嗰類嘢咯，或者打邊爐最多咯，啲人撳落去就可以食到啦。真係好鬼正啊！真係。呢啲係古老嘢嚟㗎啦，雖然都係。真係古老嘢喎，因為咧其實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，有兩樣麵咧，我覺得啊，點解會即係會有嘅咧？就係呢一個叫做冷麵同埋日式拉麵。其實冷麵咧對我嚟講係只不過煮咗一啲麵，然後整凍佢咪冷麵咯。但係點解你哋會特登？一間河粉一間河粉係咪啊？你睇下卿姐嗰啲生意幾好啊！真係好啦，我哋唔阻你俾錢先啦。冷麵唔係話一啲麵整凍咗之後就係冷麵咩？往日咧就係嘅。但係冷麵嗰個製作啊同埋材料係咪有少少唔同㗎？係，因為佢係冇咁多鹼水啦，同埋咧就嗰啲麵粉出嚟嗰個效果係幼身啲嘅，比較嗰啲嘢。哦，我都真係試過呢一個冷麵喎，唔錯喎，即係 OK 嘅，其實方便啲人咯。係啦，方便喎。煮咗成盤咁擠喺雪櫃慢慢食咯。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仲有一啲咧就係叫做手工烏冬喎。係啊。呢個真係都係而家係咪多人中意食，所以又做米樣咧？係啦，因為多數而家啲人買翻屋企食啊，咁啊方便咯，同埋又冇落防腐劑，乜都冇，咁啊食落去都唔同啦條麵。同埋你要過到自己嗰關先得啦。係啦，冇錯，最緊要。卿姐咧，你唔好睇佢講嘢而家咁斯文啊，其實佢都好粗魯，唔係粗魯。惡惡地㗎都，我係知唔知經歷咗幾多啊，先至可以同佢咁樣喺度傾偈啊！真係。多謝你俾面啫。阿卿姐，我要問下你啦，呢一樣嘢叫做白掛麵，好似咧望落去似一啲我哋平時食嗰啲乾嘅烏冬咁樣喎，係啲咩嚟嘅咧？白掛麵？唔係，白掛麵咧就係懷舊嘅麵嚟嘅，其實都係。佢要掛乾去，落雨又做唔到嘅，因為咧
我哋愛嚟掛乾，因為你背咧佢會攣晒嘅。OK，一定要晾乾佢，咪叫白掛麵咯。咁點解呢個麵有咩咁特別咧？方便啲人即係屋企慢慢食咯，好似上海麵嗰類。即係乾身咗嘅。係啦，乾身咗，同埋去做扁身嘅呢個係，因為掛乾佢咧好容易攣啊，同埋咩？而家北風天啫，又難做啲嘅比較，但係落雨又難做喎，因為佢唔乾咯。哦，就係咁樣。哇，咁啊真係好難得噶咯喎！呢個白掛麵。呢個都係懷舊麵嚟。懷舊麵嚟個白掛麵啊嚇。係啦。哦。所以叫白掛麵咯。阿卿姐啊！呢個叫做雞仔餅，你賣下麵，點解無啦啦喺度即係賣雞仔餅咧？喂！哦，因為我個老細咧就話佢做呢啲噶嘛，咁啊又做埋雞仔餅啊嗰啲咯。其實係真係本港做嘅，自己做嘅。喂，呢個真係好懷舊，我覺得呢一個好難玩得到咯喎，咁樣。呢個係你出邊買唔到咁好食咯，只有咁講。係咪啊？佢真係自己做，我哋成日賣晒嘅。你一日食幾多粒啊？你話俾人聽啦。啊，我食1-2粒啊，我咁肥。唔止雞仔餅喎，仲有呢一個光酥粒。係啊，好特別㗎，好好食㗎，又係好多人買啊。佢自己做，所以做到咁細粒俾人哋食咯。喂，呢個好誇張喎！呢個係啲係好懷舊、好古老嘅一啲餅嚟嘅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好香咯。呢個真係自己做。真係好香喎！呢個。係啊。我就咁隔住個膠袋口罩，我都聞到啲味喎。係，真係有陣時真係要趕嚟你呢度買喎，真係搶分又冇。唔係冇搶分係有嘅，不過你買唔切啫。係做唔切啊，因為又做唔切，keep 住新鮮嘅啲嘢，樣樣都係你唔好話。賣隔夜或者乜嘢咯，係啊，即係俾個人有個信心，幾好啊，好正啊真係。阿卿姐，呢個番茄麵咧，我好有興趣喎，真係咧，阿紅卜卜好靚喎嚇。真係揾番茄嚟熬咗、打爛咗嚟做噶嘛。啊，我點解要特登講咧？因為咧，我上幾排咧就教個人做呢一個番茄湯底啊，配呢個麵應該都 OK 㗎係嘛？OK，冇問題㗎。我乘機又賣下自己廣告先，真係。喂，呢一個麵我一陣健康啲咯，有啲小朋友好中意啊，因為紅紅地嘛，見佢。係 OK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想介紹一樣嘢咧，就係蝦子啦。咁佢咧淨係寫住靚蝦子，靚蝦子，係咪真係咁靚先？你咁有信心寫個靚蝦子喺度嘅？係啦，因為你蝦子咧，我哋。其實嗰陣時唔賣嘅，而家咧好多人都話你點解唔整啲蝦子我揼落啲麵度啊咁樣咯，咁啊自己炒啊自己整咯。自己炒啊？係啊，要自己炒過先擠落去嘛，如果唔係好似好多功夫咁喎。都會啊，功夫鬥嚟嘅，屬於。係咯，我真係覺得你哋好鬼犀利喎，即係自己整埋呢個。做啦，因為呢啲古老嘢嚟嘅都係。呢個好難得啊，真係。係咯。好。跟住我要介紹呢個呢，就係中式薯片。喂，呢一個南乳薄脆，係啦，因為齋食都好好味咁樣喎，好似。你會上癮嘅。又俾埋啲上癮嘢我，卿姐。呢個食蛇羹啊，嗰啲落去或者粥啊咁咯。但係而家呢啲人就咁樣食啊，跟住唔停得口啊。係咯，點算啊，卿姐真係，喂，呢一個係亦都係好少見喎，又係呢啲傳統古老嘢喎。係啊，因為你成日揾咯，所以我哋咪自己油炸咯。幾好啊，呢一個。係啊，食啲粥放上去，好似你話齋，好食喎。好食㗎。正。唔一定蛇羹落嘅。仲有咩落咧？可以。湯啦。落個嘴度係咪啊？係啦，你中意點就點咯。卿姐啊，今日咧非常之多謝你咧，同我又傾咗咁耐偈喎。唔好客氣。但係咧，呢個訪問咧真係一波三折。點解咁樣講咧？我諗你頭先都可以見到，其實唔淨止嗰位 uncle 嚟買嘢嘅，其實有好多人嚟買嘢嘅係。因為咧，我哋一路做嗰陣時咧，一路就有啲街坊咧走埋嚟，哇唔該要半斤，跟住咧又卿姐咁樣嘅話，又打招呼，其實真係好有呢一個好和藹啊，好開心嘅喎係。好開心嘅啲客其實係好好嘅，個個都遠一遠，而家可以飛翻嚟，個個走翻嚟買麵嘅。其實呢一種人情味咧，真係要儲翻嚟嘅嚇，真係我覺得係好難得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咧都想考下卿姐究竟一碗麵點煮嘅話咧，你可以過嚟揾下卿姐啦。咁啊當然咧要過嚟揾下卿姐買嘢啦，係咪啊？唔緊要嘅，傾下偈都得嘅，你放心。
惡地㗎都。你唔好一陣成條龍同你喺度傾偈啊！真係嗱，你可以咧即係介紹下佢哋嗰啲麵咯，尤其嗰啲上海麵嘅腸粉啊，腸粉真係要訂啊！真係多謝俾面，多謝俾面。唔好咁講啊！你做得好啊，梗係多人嚟買㗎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多謝卿姐。咁今日我都要買啲麵夾喎。我買啲上海麵俾僆仔食，好唔 OK 啊？好 OK， 梗係 OK 啦。OK， 記住過嚟九龍城嘅陳明記睇下啦。好，多謝你。